Hello，大家好，我係曾勤啊！我哋今日歡迎大家嚟到星期四傾下偈啊！咁作為中學生之星期四傾下偈咧，咁就咁我同大家探討下一件問題啦。咁近排都轟動全香港嘅一個問題啦，咁就係大埔雲福苑嘅5級火警啦。咁今日就玩住手機 game 同大家講呢樣嘢啦。咁呢件事其實我覺得就消防員嘅無私付出啦，我都非常之感激佢啦，都為咁多位嘅死者安息啦。咁陣間片尾會有個祈禱啦，咁大家可以去殉職嗰位嘅消防員啦，咁就致最深切嘅慰問，同埋知道喺火場工作嘅消防員都致以佢哋最深切嘅一個慰問，咁所以都加設咗呢個祈禱嘅環節啦。咁呢，今個星期嘅星期四傾下偈嘅落上啲轉場啦，不過我就唔好理啦。咁作為星期四傾下偈啦，都會同大家講一講一啲社會問題啦。咁啱都講咗係大埔雲福苑5級火啦。即近排都有好多坊間流傳，就話係因為啲維修嘅工作人員係貪污啦，令到一啲嘅棚網嘅一個冇咗呢個阻燃嘅功能啦。咁開始警方話係有阻燃功能嘅，咁但係去到最後就話係得一半有功能，一半冇呢個阻燃功能啦。咁我自己咁諗嘅，佢既然做得呢樣嘢嘅時候，我覺得佢虧空公款就冇得去調查啦，咁交翻俾警方處理啦呢件事。咁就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香港人，點解要互相害對方呢？點解你要虧空一啲嘅公款去做去到令到個棚網冇咗阻燃功能，即係令到可以更加易發生呢件咁嘅受災事啦。咁去到之後啦，陸續有好多嘅棚網啦，好多公司咧都燒棚網。咁尤其是近排就話屯門怡樂花園啦嘅一位醫人咧，就私自己剪咗個棚網出嚟，咁就去自己實測下有冇阻燃功能啦，一燒就燒着咗啦。最結果就你又唔可以話屯門怡樂花園係冇阻燃功能嘅，只不過可能都係同雲福苑呢單嘅事件應該都係不相伯仲啦，應該都係佢唔係冇阻燃功能，只不過係一半有一半冇啦。咁我覺得就係啦。咁但係前提下呢樣嘢係唔啱啦，自己智能燒棚網呢樣嘢就一定唔係啱噶啦。咁就自己諗下啦。係啦，我覺得就呢啲人真係唔應該，尤其是係自己，大家都係香港人，係咪先？香港人應該要團結噶嘛。咁但係就有啲人喺即係香港由治及興啦嘅呢個時候，都興緊噶啦。不過香港都嘅時候就做啲咁嘅嘢出嚟啦，就危害香港人啦。咁我覺得就係失望嘅呢件事就係啦。咁就我而家唔知做啲咩自己。OK，咁就大概就係咁啦。咁我又咁樣講一個，咁我就咁樣講下啦。又我對於其實呢件事就冇乜，即當然啦。我係有去到佢哋嗰個嘅即係佢大埔雲福苑嘅出邊外圍嘅範圍度擺鮮花悼念嘅。咁我係有去做呢樣嘢嘅。咁我就見到好多人咧都哀痛啦，咁就同埋都感激啦，好多自發性嘅義工去幫手送物資啦，同埋令到咁多位嘅受災嘅人啦有呢個適切嘅幫助啦，咁我都非常之感激佢哋啦，令到香港可以即係顯得人性嘅嗰一點光輝啊！啱啱都講啦，其實呢啲香港人唔應該虧空公款啦，令到自己所在嘅社區其實大埔，即係就算大埔有事，其實全港都係幫緊手嘅時候，我都覺得其實香港就真係未至於差到去真係咁嘅，都仲有啲人係有愛心去做呢樣嘢嘅。咁呢，我啱啱就話我係有去過大埔雲福苑做悼念啦，擺鮮花悼念啦。咁咧咁我就見到大埔雲福苑嘅外牆真係嚴重燻黑啦。我諗咁，但係之前係啦，都係嗰句啦，我都好感激喺火場裏邊
無一奉獻嘅一啲嘅消防員啦，同埋咁多位熱心助人嘅市民啦。我相信你哋都係因為痛心大埔嗰啲人有咁嘅災難，所以先去做呢件自發性嘅事嘅啫。咁我都非常之多謝佢哋啦。咁其實係啦，咁我哋就兜多個圈就祈禱啦，咁就完啦。呢個星期四嘅星期四呢個活動就咁其實再講到最後一樣嘢啦，最後一樣嘢就係其實呢件事嘅起因係點呢？即係點樣會發生呢件嘅火燭呢？我相信唔會係天災啦，即係唔會無啦，即係相信唔會無啦啦火燭噶嘛。火係唔會自己生成噶嘛，一定會有啲其他人為嘅因素先會生成啲火出嚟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就覺得會唔會係因為一啲嘅工人食煙啦，暫時好多人都話係食煙嘅問題，所以令到呢件火燭發生啦。咁我就無從稽考啦。咁但係其實見到好多棚人都係食緊煙嘅，好多喺地盤工作嘅人都有食煙嘅。咁所以其實都唔能夠排除呢件事啦。咁所以其實就借此為鑑啦，即係其實下次就唔好再喺地盤裏邊食煙啦，始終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啦。咁啊，最後嚟個祈禱啦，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合埋眼低頭祈禱。親愛嘅天父，多謝你令到可以有咁多位熱心嘅市民一齊去到大埔雲福苑嘅現場悼念啦，同埋捐贈一啲嘅物資俾我哋大埔雲福苑嘅一啲居民。都知道呢件時間唔容易，所以政府都設立咗呢個大埔雲福苑嘅援助基金。咁我哋之前嘅歡樂滿東華都籌超過1億蚊啦。咁都展現咗香港人嘅愛心精神啦。希望呢件事可以延續落去啦。另外為我哋殉職嘅各位消防員何偉豪啦嚟到去致敬啦，希望你可以早日安息啦。咁呢啲不惜一切去入去火場救人嘅人係一定係要俾掌聲噶啦。咁仲要用生命嚟換取其他人嘅一啲嘅救助，其實呢個更加係無私嘅奉獻。咁希望佢呢位嘅死者可以安息啦。好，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以求，阿門。咁今集嘅星期四傾下偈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四都會有第2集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拜。